其實姑娘我都未拍過拖㗎，所以我其實有時候都啲學生同我講拍拖咧，我都唔識點處理啊。佢咧又唔係唔想同伴侶男朋友發生性行為，但係咧佢又唔知點樣半推半就，咁就發生咗啦。佢有教我啊點樣食避孕丸，跟住我哋話咁點樣食啊？跟住佢話佢話咧你中意幾時食就得㗎啦，就幾時食咯。Hello， 適應咗呢個新嘅時間未呢？我哋由上一個星期開始啦，逢星期四嘅晚上10點鐘就正式首播啦，同大家喺度見面啦。如果驚自己唔記得嘅話，不如 subscribe 嚟我哋 ETNet 嘅 YouTube channel 先啦。咁我哋就每個星期都會提住你準時收睇我哋嘅首播啦。Hello， 大家好，我係 Alison 侯家明。Hello， 我係 Kman 李嘉敏。係啦，繼續喺我哋男男女女加點情趣節目入邊有 Megan， 我哋上一集都係邀請到嘅嚟自 Twinski 嘅前線社工，你好啊。大家好 ，Megan。係啊，上次其實咧我哋咪後傾咗好多，所以咧我覺得唔得啦，一定要捉住 Megan， 將呢一啲咁精彩嘅內容咧送埋俾我哋呢個 YouTube channel 當中嘅觀眾朋友聽埋睇埋嘅，因為咧原來發覺有好多嘅 cases 咧係好獨特嘅，又或者乎我哋會覺得原來做一個嘅社工嘅機構，甚至乎係專為女仔年輕嘅女仔去到做服務嘅一個機構咧，原來真係一啲都唔容易嘅。再講埋原來喺香港推性教育咧，都仍然係有一個距離咧，我哋可以追上去嘅。不如我哋先講啲難處啊，其實有幾難啦。我哋之前都有聽你講過咧，原來譬如話上呢個性教育個話題帶去學校度咧，都要包一包過先至入到去嘅喎。係啊，因為有時候咧，我哋遇到一啲好有心嘅老師啦，或者社工啦，其實佢哋好為學生着想，同埋都好了解到學生咧，佢哋呢個年紀其實需要有一啲正確嘅同全面嘅性知識，係同埋咧係一啲俾一啲方向、一啲出口咧，俾學生去一個正常嘅平台去傾性嘅話題，係我哋可以好似平時生活咁樣去傾嘅呢件事，係啊。但係咧，好無奈咧，有時候一啲學校啦，可能因為宗教背景啊，或者一啲學校嘅家長啊，未必文化上啊，可能華人社會都偏向比較禁忌啲嘅講性嘅話題，係啊。咁所以有時候呢啲老師啊或者社工，佢哋咧就要諗啲計仔咧，去點樣可以令到我啲學生可以俾佢哋識到啲正確嘅性知識啊，同佢哋講性嘅話題啊，講拍拖啊、身體界線啊，點樣處理啊咁樣。咁咧佢哋試過一個都幾以前都幾年前㗎啦，經典嘅就係個社工咧一班女孩子嘅小組嚟嘅，係啊，都大約係中3、4咁樣。咁因為學校未必咁容易容許佢哋講一啲正確嘅性知識啦。咁咧社工咧佢好好喎，佢喺家政室咧預備咗一個家政班教咧同學仔整甜品。咁整芒果布甸，芒果布甸，有之前睇到嘅話，即刻揾翻個條片出嚟聽下先。係啦，咁咧就利用呢個整芒果布甸嘅班咧，就去同女仔咧，我哋就一齊去傾拍拖嘅嘢你哋拍拖點啊？遇到啲咩困難啊？同男朋友相處嘅時候會原來要提出一啲安全嘅措施或者要分手嘅時候點樣做啊？咁咧我哋就喺嗰個布甸班入面咧，就去傾呢啲話題。點解要整芒果布甸做呢一個引子嘅咧？但係因為即係學校咧未必咁容許咧，可以咁容易討論到性嘅話題咧，同埋咧可能主任或者校長會經過啲課室㗎嘛，咁咧佢就要整定一個社工整定一個道具，一個芒果布甸咧喺雪櫃，咁拎定出嚟，咁咧就係我哋整布甸班，但係其實我哋係做緊性教育嘅工作嘅，係啊，咁好有心啊！我覺得嗰位社工係好好嘅，係啊，佢真係諗咗好多個方法咯，係同埋即係今日以後又知道多一個芒果布甸嘅暗號係代表住啲乜嘢嘢啦。咁但係其實我知道對於喺學校推行性教育嚟講咧，未必係咁容易嘅一件事啦，甚至乎咧有啲好有心嘅老師、好有心嘅社工，佢哋去想做嘅時候都未必識得
點樣去係開心見誠地講呢一件事，係咪咧？係㗎，係㗎。我哋試過有一個老師咧，佢就打電話嚟俾我哋性教育嘅同事啦，因為佢想為自己嘅學生都係做一啲性教育嘅工作坊。咁咧，老師都喺言語間咧入面都同我哋同事透露，佢話其實阿姑娘我都未拍過拖㗎，所以我其實有時候都啲學生同我講拍拖咧，我都唔識點處理啊。咁咧，你都睇得出其實有時候一啲教育工作者咧，佢哋都唔識點教啊。咁所以其實好需要個社會係有一啲資源，可能好似青躍咁啦，或者其他機構啦，佢哋係可以提供到呢啲資訊，或者甚或至呢啲性教育嘅講座啊、工作坊俾學校老師們，佢哋能夠咧讓學生可以聽到全面同正確嘅性知識咯。嗱，我哋今日咧絕對係益大家，我哋嚟一個免費嘅快速工作坊，即刻送俾你嘅。嗱，通常你哋攞到入學校嘅話題，唔再係我哋以前嗰啲咩叫做青春期啊嗰啲㗎啦，應該都唔係㗎，有啲老師可能會想我哋講青春期嘅，咁但係我哋同事就會同老師或者社工中間做一啲溝通咯，盡量咧可以講多啲係適合嗰個年紀嘅學生去聽嘅一啲話題。係，譬如大概會點樣分嘅咧？係啦，譬如如果真係中一二啊，咁可能會涉及少少青春期，但係咧都會講一啲交友啊，網絡交友啊，係啦。咁中三四開始就會講啲親密嘅身體界線，即係講拍拖啊、戀愛啊，如果真係分手點處理啊，分手很難啊咁樣，係啦。咁學生咧係好有興趣聽嘅，係呢啲高中咧就會適合去同佢哋講啦，係啊。咁其實如果細路仔想分手嘅時候咧，有啲咩建議可以點樣處理嘅咧？其實咧，我哋覺得咧，不論男女孩子都好啦，其實係好需要有一班朋友嘅，係一班咧可以你覺得信任同可靠嘅朋友，係要去發生或者準備啦，都唔好話要去發生，準備咧去發生分手呢件事之前咧，去有人同你去傾，都俾佢哋去知道，又會準備呢件事喎，商量下點樣去做，就唔好咧突然間嗰下我想分手咧，就即刻就要講出聲啦，同埋場景啦、環境啦都係嘅，係啊，可能唔好單獨講啦，係啦，去一啲公開啲嘅地方、公眾嘅地方，係啦。咁咧唔怕好多人望住佢俾我飛嘅咩？咁佢會好尷尬。因為有時候咧，我哋見到一啲女孩子會擔心驚危險啊，個男仔會唔會受刺激過度，突然間做埋啲好傷害佢嘅嘢啊咁樣。冇錯啦，咁有其他人見到咧，咁就會安全啲咯，係啦。同埋如果真係分手嗰日咧，有一啲朋友陪嘅，佢未必一齊，佢可能離遠嘅。離開100米定唔知幾多米咁樣，或者喺邊個幕後間諜，係啦，喺個麥當勞嗰度等咁樣，咁咧都係會安心啲嘅。即係 make sure 嗱，我5點咧一定要出現下，你冇聽到我 send message 俾你咧，你就過嚟救我啦咁樣。係有呢一啲朋輩嘅支援其實係緊要嘅，因為有陣時真係社工老師唔會喺隔離㗎嘛，係啊，咁反而係有一啲好supportive 嘅朋友咧，對年輕人嚟講都係緊要嘅。係咁，如果再大個少少，去到可能中5、中6啊，甚至乎入 U 嘅同學仔，佢哋嘅性教育又會唔會再可以闊啲咧？係啊，咁我哋通常都一定會建議學校咧，係真係要講乜嘢係安全性行為啦，同埋乜嘢係共識嘅性教育係啦，因為去到呢個年紀咧，我哋都見到好多時係有一啲女孩子嘅個案就係佢咧又唔係唔想同伴侶男朋友發生性行為，但係咧佢又唔知點樣半推半就，咁就發生咗啦。咁喺呢個狀態之下咧，佢可能會冇一啲避孕啊或者安全措施啦去發生。咁呢啲就係冇教育嘅情況下提得到嘅情況咯，咁所以變咗我哋覺得去到中5、6啊，甚至乎大專學生咧，其實真係可以開放啲同佢哋講多啲乜嘢係安全嘅性行為啊，有啲咩安全措施保護自己啊。
安全措施其實係預防性病同埋預防意外懷孕嘅。咁呢啲係好正確嘅資訊咧，可以帶到俾學生咯。其實都真係可以好 factual、好真實地去講翻嗰件事。等於即係你知道要生 BB 嘅時候，原來可以有自然分娩，亦都可以開刀生嘅。咁其實係可以好實實在在地去一齊去傾啊，去知道咩係所謂正確信息噶嘛。係啊，冇錯。同埋好多時以往即係傳統啲咧，即係我嘅年代啦嘅時候咧，好多時學校都會教我哋啊，你要學 say no 啊，say no 啊，保護自己。令到咧，而家好多女孩子咧，或者男孩子都好啦，唔識 say yes 啊，所以佢就會有頭先嗰個情況，好模糊嘅情況發生啦。究竟我幾時係想咧？我想嘅時候會係點嘅咧？我要點表達咧？係啊，都唔容易㗎喎。呢個就係同成個社會文化係有關係啦。你講得好啱啊！即係有好多時候咧，係可能我哋冇去溝通咧，可能個男仔咧係覺得你冇 say no 就等於 yes，唔一定㗎，唔一定㗎，係啦，咁就會有呢啲誤會喺個關係入面咯，喺一個相處度。我都知道咧，其實講真，我哋成日都講話入學校去做性教育咧唔容易啦，但係其實有好多時候咧喺外界都有好多唔同嘅方式可以得到同性有關嘅知識嘅。不過實在咧呢個海量嘅資訊咧，未必樣樣都係正確。都聽聞過有啲係幾古怪嘅朋友信息啊，或者係轉載翻嚟嗰啲信息嘅喎。係啊，我哋一啲個案咧，有時候有啲女仔咧，佢會同我哋講話姑娘啊，佢就問我哋一啲避孕嘅方法，係啦，咁佢應該嗰陣時係18、19歲咁樣呢個女仔，咁咧我哋就話點樣想問避孕方法？原來因為佢男朋友未必咁想使用安全套，咁我哋就話當然用安全套就最好啦，可以預防性病又可以預防意外懷孕，咁但係就未必想用喎，咁我哋就話咁你確保男孩子同你咧都係冇感染性病嘅情況底下。咁你可以考慮其他避孕方法嘅，例如避孕丸啊，或者打避孕針啊等等咁。咁咧，個女仔就同翻我哋講話，避孕丸啊，有啊，我識啊，我聽過。有個朋友咧讀婦科醫學嗰啲嘢嘅，佢話嗰啲嘢係咩朋友嚟㗎？佢係讀咩？即係佢實際係讀啲咩㗎？係咪醫科學生啊定點？跟住佢話唔係好知啊，不過係嗰類嗰啲咯。佢有教我啊點樣食避孕丸。跟住我哋話咁點樣食啊？跟住佢話佢話咧你中意幾時食就得㗎啦，就幾時食咯。你想今日食咧，你而家可以食；你想聽日食又得嘅。咁你嗰日唔想食咧，就可以唔食㗎啦。係啊，你之後嗰想食翻咧，又可以食。咁搞笑啊！咁佢嘅意思係話我食完，然後。跟住然後就即刻就可以得㗎啦，就可以避孕㗎啦。係啦，哇！咁我哋就好驚啦，聽到呢啲情況，咁我哋同事就即刻，唔得，我哋要傾下先。我同你去counselling room 度，我哋傾半個鐘先，你唔好走住咁樣。咁咧就同佢解釋翻咧一啲有啲咩避孕方法嘅選擇啦，同埋點樣使用，正確地使用。係啊，咁呢個就係真係好緊要。嗱，係啊，呢啲都會係有陣時可能佢嘅朋友度聽到啦，或者佢網上面好多唔同嘅知識噶嘛，但係一啲未必係完全正確嘅，咁我哋就要話翻俾年青人聽，呢啲先係啱嘅咯。人哋 Twinski 咧就攞咗好多唔同嘅真實個案同我哋去分享啦，好多謝你嘅 Megan，同埋都知道你哋幫咗好多唔同嘅青少女。咁我最後一個問題咧，我想問下啦，好多時候我哋都聽到係你會揾到一啲個案去為呢一個少女解決問題，或者呢個年輕嘅女仔解決問題。有冇試過係佢哋嘅爹哋媽咪唔識得點樣同佢哋溝通，反而揾你去幫手嘅咧？有試過嘅。咁咧有個呢個個案都係早幾年，可能兩年度認識嘅。咁就有個單親媽媽，咁佢帶住個女女嚟。咁女女都中一二咁上下啦。咁咧就話我中學。女中學我就俾個手提電話佢，一個智能電話。咁咧個家長都已經係裝咗啲 Apps 咧，係可以睇到阿女個電話咧，可能同咩人傾個偈啊，或者用嗰啲咩遊戲啊嘅 Apps 咁樣嘅。咁咧阿媽嚟到我哋度嘅時候咧，就係話見到阿女咧網上識朋友，
同好多唔同嘅男仔傾偈，咁佢就好擔心。因為咧都睇到有啲對話咧，可能比較親密啲嘅，咁媽媽就唔知點算啦。佢有試過咧，將阿女個電話沒收咗啦，唔俾佢用啦。又試過直情你放假都唔俾你出街，要留喺屋企咁。用咗呢啲比較極端嘅方法，咁咧令到佢阿媽咧同阿女嘅關係咧就更加惡劣、更加差。咁所以嚟到我哋度嘅時候咧，一邊同時又要安撫媽媽啦，係啦，但係另一邊咧都要讓阿女咧佢要信任我哋，因為佢第一次認識我哋，咁所以我哋都用咗一段時間咧同阿女建立一啲關係嘅，然後再慢慢咧同佢講返，其實你網上識朋友，唔係唔得，但係你要點樣識，同埋你要點樣有咩方法保護自己，係啦，你識你同人傾偈，如果你真係要出去嘅，你要話俾媽媽聽，或者你要話俾一啲可靠信任嘅朋友聽，俾佢哋知道咧你去咗邊度，係啦，你去幾點去，幾點要翻嚟，咁咧就要一步一步嚟咯，係啊，因為佢哋本身嘅關係已經好惡劣啦，咁咧變咗我哋同阿女咧就要少少軟嘅功夫咧去做咯，咁一方面同媽媽咧都要俾定心理準備，媽媽就係我哋會處理嘅，我哋會一步一步話俾佢聽而家會點做，嚟緊咧可能幾時都會點樣同阿女再傾，咁你呢段時間咧都要俾阿女知道，其實有咩事屋企係你嘅安全網，係啦，有咩事都係翻嚟揾媽咪嘅，等佢哋等媽媽都有呢個概念，同埋嘗試用呢個概念咧喺生活入面咧都話翻俾阿女聽，其實媽媽係好 welcome 你隨時翻嚟㗎，你有啲咩事你話俾媽咪聽啊，媽咪其實好錫你㗎，咁樣咯，咁慢慢咧都成年啦，咁咧就其實一路慢慢見佢母女關係改善之餘咧，其實阿女就會更加識得點樣去保護自己啦，同埋點樣去使用嗰個網絡上去交友咯，係啊，重新幫佢哋建立翻個信任啦，修補翻個關係啦。係啊，哇！原來真係可以涉及到嗰個服務係好闊㗎，係啊，係好多嘢嘅，即係性教育嘅時候，好有意思。多謝多謝，繼續努力啊 Megan， 繼續努力啊！亦都希望咧更加多嘅朋友可以認識到你哋之餘咧，亦都可以幫到更加多嘅朋友點樣可以保護自己，點樣可以咧修補翻你哋自己屋企嘅關係。咁如果你有任何嘅問題嘅話，都歡迎你 WhatsApp 俾我哋又可以啦 ，email 俾我哋都得㗎。咁我哋下個禮拜4又再見啦噃，拜拜，拜拜。如果想緊貼最新最齊嘅生活消閒資訊，即刻下載 ETNet 財經生活 App， 或者上etnet.com.hk 睇啦。